大家好啊！咁飲嘢嘅話，多數都會嗌一件西餅啊，或者蛋糕仔食噶嘛，係咪先？下午茶多數都係咁噶啦。咁大家唔知道有冇留意嗰啲叫做麵包鋪或者叫做烘焙店咧？咁我自己咧就經常咧去呢啲烘焙店度嘅。咁我去烘焙店咧，我就唔係買蛋糕啊、麵包嘅，我係買月餅嘅。係咪大家覺得好神奇啊？你去烘焙店度買月餅，你唔係應該去酒店啊，或者嗰啲酒樓度買月餅嘅咩？或者去嗰啲月餅專門店度買月餅嘅咩？咁就真係同個事實咧，就唔係好符合啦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好多嗰啲一到中秋啊，或者其實未到中秋啊，中秋前一個月咧，即係新曆嘅8月15咧，已經成街已經有月餅賣㗎啦。咁麵包鋪都有月餅賣嘅。咁你知道麵包鋪咧，佢哋真係有個爐啊。咁其實都係嗰個印嘅啫。即係嗰啲叫做餅模啊，應該唔係餅印啦。即係換一個餅模餅印咧，跟住咧就攞啲餡翻嚟啊，純蓮蓉啊，雞蛋佢哋嗰啲叫做鹹蛋啊，五仁又係咁啦。所以佢哋嗰啲工藝咧相差唔多嘅。當然係有分別啦，但係其實都係叫做烘焙裡面嘅一樣嘢嚟嘅。即係你讀烘焙嘅話咧，其實係已經教埋㗎啦。西式嘅麵包啊，中式嗰啲叫做嗰隻叫做我唔記得嗰隻叫啲咩咧。即係譬如你有西餅啦，中式嗰隻叫做糖糕啊，譬如嗰啲叫做菠蘿紅豆咧，即係有另外一個名嘅，即係好似係叫做中式嘅我唔記得嗰個名叫點樣稱呼啦。即係有唔同嘅名啦，但其實佢都係咧。你如果有讀書應該話唔係家政啦，即係讀家政嘅話咧，讀上去嘅話咧，真係有個叫做大科咧，叫做烘焙咯。烘焙咧其實包好多嘢學嘅係。咁最近啦，咁我返去行下，梗係會食下啲特色嘢啦。跟住發覺居然咧我上次去嗰度買月餅嘅話咧，嗰間麵包鋪咧居然都執咗喎。咁點解麵包鋪都會執咗嘅咧？嗱，由於廣東省啦，早餐咧就可能會食油炸鬼啊、煎堆啊，或者叫炸兩係咪叫？跟住咧，又或者係食嗰啲小米粥啦。我自己係鍾意食腸粉多嘅。即係腸粉可能加一個及第粥啊，或者叫做豬雜粥咯。跟住咧，你就會發覺咧，咁嗰啲麵包咧，即係其實唔係一個主力嘅早餐啊嘛。當然啦，亦有人會係鍾意食麵包嘅，但係其實廣東佢個麵包咧係嗰啲叫做蒸糕為主咯，即係早餐嚟講。咁同埋佢早餐嗰啲咩譬如咧，你喺國內咧有間嗰啲包咧好出名嘅，叫做三津咯。咁你見三津其實都係好多加盟店嘅。跟住又嗰間個叫縣城小食啦，咪沙縣小食啦，係啦。咁你會發覺咧，其實好多都係重複咗嘅。而真係西式嗰啲烘焙店咧，即係西式嗰啲烘焙店先有月餅賣嘅，好奇怪嘅喎。咁佢哋個月餅咧又唔貴嘅喎。
正常價咯，但係肯定就係新鮮咯。因為好多時佢都係佢可能係上個鐘先至啱啱做好咧，跟住攤凍1個鐘咧，跟住就問我咧，需唔需要入袋啊，獨立包裝啊？我次次都同佢哋講咧，我1-2日就食噶啦，唔需要入袋獨立包裝噶啦。因為你入袋獨立包裝同唔入袋獨立包裝咧係一樣價錢嚟嘅。好多人咧都會叫佢哋咧獨立咧入袋嘅咧。跟住咧就再如果你要貼盒咧就要加錢嘅，我就多數唔使貼盒嘅，因為我真係食噶嘛，我唔係送禮啊嘛。所以咧其實我烘焙講月餅其實都應該係同一樣嘢嚟嘅，雖然又好奇怪咯，但係其實真係同一樣嘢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呢一個標題咧就見到1個月之前啦，就話咩烘焙巨頭巴利甜甜160間店一夜倒閉。呢間嘢我真係唔清楚喎，呢間我打出嚟佢自己顯示出嚟嘅，我真係唔知有呢一間嘢嘅。佢係巨頭嚟，但我居然唔知。咁即係話其實我而家見到嗰啲係一啲叫做街坊生意嗰啲麵包鋪咧，就已經係執咗噶啦。咁巨頭嚟講咧，就應該係執得咧比較慢嘅。佢160間啫，可能佢有過千間咧，只不過係縮小咗1/10規模啫。反正我唔知啊，呢一間店係啦。咁我講我知嗰間店咧，就係最近佢真係已經執咗啦。跟住咧就會發覺點解佢會執咧？因為大家都應該明白當經濟下行嘅時候咧，你有好多唔係必要嘅開支就應該會減少咯。譬如蛋糕啊，雖然話1年生日1次蛋糕唔係必要噶嘛，可以去嗰啲叫做買早餐嗰啲地方咧都有紅雞蛋買㗎，依家有茶葉蛋啦、紅雞蛋啦、正常雞蛋啦。咁即係叫做慳錢嘅方法啦，又或者比較中式一啲嘅咯，唔一定係要西方嘅蛋糕噶嘛。所以你就會變咗咧，嗰啲蛋糕或者叫做西餅嗰啲店鋪咧，佢哋嘅競爭即係不嬲都有咁多間鋪啊嘛，咁即係叫做競爭冇減少到喎。但係嗰個叫做營業率就真係減少咗喎，收入又減少咗，跟住咧啲鋪咪會縮咯。啲鋪縮咗之後咧，跟住咧咁好多人都係喺嗰附近買嘅，但係跟住咧佢又會唔會話特登行遠好遠咧，先至會去買返。咁既然我呢一附近呢一間執咗，咁佢咪轉咗去食其他嘢咯，所以就會變咗係越嚟越少咯。咁呢個烘焙嘅市場咧，其實都係開始，我覺得係開始嘅啫，因為我係啱啱見到我自己食過嗰間唔見咗咋。咁佢依家講到唔知真定假啦呢啲。但係其實如果你睇返啲報告嘅話咧，嗰個烘焙嘅市場咧，其實係講到幾好下㗎喎。咁佢無論幾好定係幾差，都唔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。重要嘅就係咧，我之前食開嗰間鋪唔見咗啫。咁依家烘焙其實都係有一個叫做基本因素啦，因為佢始終唔係一個剛需啊。反正只要你唔係一個剛需嘅話咧，而你又係做一啲基本嘅基層嗰啲生意咧，你都係會有影響嘅。
譬如你唔係剛需，但係咧你係做貴族嘅生意咧，你冇影響㗎喎。點解會冇影響啊？你可能一日淨係做兩個生意嘅，但係依家經濟環境唔好，你嗰日咧依然係有兩個貴族咧去你嗰間鋪度咧做生意，所以咧係對嗰啲叫做高端嘅服務嘅店鋪咧係冇影響嘅。曾經有人做過統計咧，就話譬如日本咪嗰個時期，或者美國有咪有一個時期經濟好差嘅時候咧，唇膏咧嗰個銷量咧係超好嘅喎，因為唇膏咧係一個即係最平嘅嘢，但係咧又可以咧叫做獎勵自己啊嘛。所以呢一個咧係可以提供一啲叫做情緒價值咯。跟住另外有啲叫做咧喺經濟唔好嘅時候，某一啲好特殊嘅服裝啊，或者係啲叫做即係點講咧？你一啲係最唔實用嘅嘢，反而咧佢又係個市場幾好，因為佢本來咧就唔係做一個叫做數量，佢係做一個叫做即係做啲敗家嘅人嘅生意㗎嘛。咁佢可能一個月係有一單敗家嘅生意已經夠佢一年開支，但係即使經濟差，佢依然係維持到呢一個數字，所以佢係經濟周期係對佢冇乜影響嘅。咁烘焙嘅一個就真係唔係咯。咁烘焙咧就我估高端嘅烘焙咧應該都冇乜影響，但係低端譬如做街坊生意嗰啲真係又係睇住佢開始減少啊。好，咁今晚嘅烘焙市場咧就分享到呢一度啦。鍾意個視頻嘅話咧，就撳訂閱同埋分享俾更加多嘅人知道啦。多謝晒咁多位，拜拜。